去第4頁啊，我哋見去第4頁。按指練習嚇，咁我哋哆唻咪發嗦拉之多啊，即係我哋玩音樂要識呢7個音㗎啦嚇。咁點樣喺個二胡樹表現到呢7個音出嚟咧？咁個二胡咧就話我哋拉空弦就係哆啦嚇，裏邊嗰條哆，出邊嗰條嗦係嘛？好啦。咁咧就拉係點玩法咧？個拉嚇，咁我個拉咧就話，我首先咧就用個虎口托住嗰支弓桿呢個琴桿啦。咁隻手咧就啱啱咧，我哋有條繩喺上邊㗎嘛。咁我哋隻食指咧就應該咧我呢個少少唔同啦，因為我呢個浮動嘅嚇。咁我呢個食指咧就應該咧喺嗰條繩嚇，或者白色又好，有啲黑色又好嚇嘅下邊。唔好遮住條繩，我哋將隻食指首先咁樣先，好似一個把咁樣嚇，咁擺落嚟呢度，擺落嚟呢度，個虎口咧就係貼住嗰支琴桿，唔好離開虎口貼住佢得㗎啦咁呢隻食指伸到直嗰陣時咧，就啱啱喺嗰條線嘅下邊，你感覺掂到佢嘅。感覺掂到佢，但係咧又唔會砸死佢就喺佢下邊。咁呢個有咩好處咧？就係話咧，你要習慣知道我哋第一個音喺邊個位置。咁如果你掂唔到呢條線咧，你可能咧就當你一撳落去咧，你個音咧就會 sharp 咗啦，我哋叫做即係走音啦就 sharp 咗啦咁我哋首先就知道我哋要掂到呢條線先啦打橫掂一條線。咁我哋個手踭咧，我哋個人咧就我第一堂我都有講嘅，咁我遲啲可以 send 翻啲 video 俾你睇。咁我哋又好輕鬆坐喺樹啦輕鬆坐喺樹。咁我哋嗰個呢個手咧頭先就話打橫啦，咁而家少少啫斜斜地喺呢個面個膊頭咧就兩邊唔好一邊高一邊側低喎咁放鬆咗個人。咁我膊頭同個大髀咧同個膝頭咧就差唔多相對嘅，即係我個膊頭同我就唔好擘得個大髀太大，又冇收得太窄。咁總之咧，我膊頭對住個大髀，個膝頭膊頭對住個膝頭呢個闊度咧就最理想嘅。咁然後咧，咁跟住嘞喎，咁我哋嘅手咧就由呢個咁嘅形狀咧就變成揸個空拳嘅形狀，揸個空拳嘅形狀。咁然後擺落去啦。擺落去，咁擺落去咧，我哋大約啦兩隻我哋咁樣嚟隻手指每一個關節咧，我哋要屈曲嘅唔好咁樣即係有啲咧就整到咁樣咧就唔啱，即係下邊就劈晒落去咁我哋咧就要一個咁樣即係好似虎爪咁樣但係咧我哋唔需要用力嘅，我哋係一個揸個空拳嘅感覺就擺翻落嚟呢度擺翻落嚟呢度。咁我哋我哋玩呢個練習5啦，當我哋玩練習5啦，第一行咁計啦咁個拉喺邊度咧？個拉咧就係喺我條繩同埋我哋呢個第一隻手指掂到咧，大約相隔2個手指位，你大約度落去啦。你攞隻右手自己擺落去，喺呢個位就得㗎啦，類似啦咁我哋呢個唔得客觀標準嘅呢個點為之拉咁其實我哋每次玩之前我哋都教啱咗個空弦個嗦呢個嗦咧我哋叫做喺音樂上邊咧個名咧叫 A 嘅A 即係如果我哋有調音器或者你有識彈鋼琴咧，你翻去彈個 A 噔噔噔噔咧，就同呢個音一樣嘅就係個音尖咧就係你嗰個柔啲。個琴嗰個性質唔同啫，但係佢嗰個頻率咧個頻率係一樣嘅個頻率係一樣嘅。咁如果你有個調音器去測佢咧咁我哋樂團咧就用叫442。即係442個 Hertz，
即係442000下，即係1秒鐘震動444000下。咁嘅頻率咧，我就叫做 A 咁呢個 A 咧就決定咗我哋第一個音唔撳任何嘢個音咧叫做 A 咁你如果你揾個嗱，我哋有陣時買啲咁嘅調音器擺喺處咧咁你撳着佢啦咁你拉拉嗰陣時咧，佢變咗綠色嘅咁呢個咧就係空弦嘅 A 啦呢個 A 啦係啦，好啦，咁跟住我哋而家頭先話而家玩咗空弦玩咗好多堂啦，咁我哋而家玩第一個音叫拉呢個拉咧就係喺音樂咧西方音樂嚟講咧，我俾個音名佢叫做 B 咁所以咧你撳住咗頭先話大約2隻手指啦咁樣咁你再拉嗰陣時咧，睇下係咪個 B 字出現喎唔使你撳就佢但係如果個 B 字出現唔係綠色嘅咧，你就要調節自己嘅手指啦。一係咧你就撳高咗啲啲，一係撳低咗啲啲。得係嘛？咁如果你翻去自己定音咧嗰陣時咧，就知道我第一隻手指音撳到拉出嚟呢個字呢個音名咧叫做 B， 而係綠色嘅話，唔係紅色如果你係紅色係佢話你高嘅咧，你就將個手指調上少少即係將條弦放翻長啲咧，咁嗰個音就會低翻啲啦。如果佢話你唔夠高音，咁你就將個手指慢慢移少少低移上移落咁樣黑度咧，我有啲黑度。唔好理佢，我哋因為除非你個黑度練得好靚啦咁你都可以咁樣嘅。你試下撳嗰個玩到個 B 出嚟，同你個黑度係咪都係個拉個音？如果係咧，你就信佢啦。如果唔係咧，就唔好信佢啦。咁你試下，你跟住你個黑度拉，睇佢係咪個 B 你係啦，係 B， 咁即係話你個你貼嗰個黑度咧，就都係叫靠譜啦。我哋叫做即係中文講靠譜咧，都係有意思嘅，同足音樂有關。靠唔靠譜咧？就靠譜啦得唔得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學識第一個音咯即係如果你以前有睇仙樂飄飄哆咁我哋就唔係玩度先我哋玩拉先拉 looks to follow so 拉就係嗰個so 下邊嗰個音跟住個音好啦，咁你如果識玩咗個拉音咧，咁我哋試下玩頭嗰兩個小節咯練習5個頭2個小節就係。得唔得咁呢度啦，佢有個重複符號嘅咁即係話咧翻轉頭咧又玩翻嗦啦嗦啦嗦啦嗦。咁你睇翻佢上面咧你上面呢個有幾個符號咧，我哋要認識下先。第一個咧就好似長方形有個蓋嗰個咧就拉弓，但係括住咧就 V 喎，就推弓喎。咁咩意思咧？即係話因為你玩完第二小節嗰陣時咧，你就翻轉頭咧就一定要推弓㗎啦，唔係你就要倒翻個弓翻轉頭啦即係所謂1、2，跟住咧就翻轉啦。就咁樣啫咁第二樣要留意咧就係第二隻嘅符號喎，第二種符號喎。你見唔見個5字上面有個好似0字雞蛋咁樣咁佢呢個0字咧就代表話咩空弦，我哋唔撳嘅。你即係凡係見到一個0字咧，佢提示你咧，我就唔需要按指落去嘅好啦，咁第二個拉咧，
第二個拉字個拉咧上邊係咪有個中文嘅一字啊？呢個中文嘅一字咧就話俾你聽係第一隻手指食指咁佢你後邊你會見到有個二字嘅中文嘅二字，即係第二隻手指第三隻手指咁樣一二三咁樣咁嘅嗰度咧個中文數字咧就話俾你聽係第幾隻手指阿拉伯數字咧就話俾你聽嗰個係咩音咁所以兩個符號係兩件事嘅，雖然係數字，但係咧意思完全唔同嘅得唔得？好啦，咁我哋好簡單啫，我哋第一個頭嗰兩個小節好容易啦咁我哋試下啦好呢個係一個叫4/4拍，即係話咧每一個小節有4拍咁我哋通常咧我哋都係讀嗌後面嗰兩個嘅3 and 4 and， 如果唔係咧我哋要讀晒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先開始咁簡短咗我哋就話3 and 4 and 就開始拉啦嘛。即係頭一小節全部都係拉弓。唔係拉推拉推拉推拉。拉完就推。每一個音係都要出嚟咧來回嘅即係嗦就拉。得唔得？但係咧，我因為翻轉頭之後咧，我哋就要調翻轉頭去推弓先咯。就係咁樣係啦。咁支弓咧，我哋就講話唔使點，因為外弦咧好輕鬆咁攞兩手指夾住佢得㗎啦，唔好俾佢彈翻上嚟得㗎啦，咁你就可以玩到好響㗎嗰個胡咩3 and 4 and。OK 好啦呢個拉啦喎咁跟住咧拉就到 T 啦T Dream with a German flag 啦咁T 係點玩法咧？咁亦都係啦。今次咧你見到咧你睇到第三小節咧個七字我哋喺簡譜嚟講七就代表 T 照數嘅啫，哆唻咪發嗦拉 T， 即係1 2 3 4 5 6 7就係咁樣。到個最高音嘅多咧，我就加點喺上面話俾你聽，呢個係高音哆咁解啫咁啦 T 我頭先講過啦，你攞兩手指度就度到個拉出嚟啦。咁跟住咧又攞兩隻手指試下度，將第一指同二指度落去啦咁咧大約咧係呢個位置啦sharp C sharp 因為我哋咧點解係 C sharp 咧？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D 調嘅定弦。D 調嘅定弦就唔係 C 調，我哋二胡唔用 C 調做定弦。如果用 C 調定弦咧，就唔會有啲 sharp flat 嗰啲咁樣嘅咁 D 調定弦咧，如果你睇五線譜咧，佢就係有兩個 sharp 符號嘅，一個就喺個 C 嗰度，一個就喺個 F 嗰度咁即係話咧就C 同埋 F 都要 sharp 嘅，即係話咁即係其實點解咧？如果你喺 C 調你要喺正常嚟講咧，就係 B 同 C 係半音嚟㗎嘛。B 同 B 唔係B 同 C 係半音嚟嘅，B 同你喺個琴鍵嚟講咧，哆唻發嗦咧 B 同 C 中間冇黑鍵嘅。你喺個琴咁其實 B 同 C 本身係半音嚟嘅。咁如果因為去咗 D 調咧，我要玩嘅 T 咧，我就要 sharp 咗個 C 咁呢個係 C。咁好亂㗎，你哋又簡譜嘅，所以我哋咧就用翻我哋學簡譜就唔好理嗰個咩啦。但係如果你要調音嗰陣時咧，你調音你要記住我要玩個 T 嗰陣時咧，你睇係咪 C sharp 你揾到個
啊。你見到呢個 C sharp 嗰陣時咧，咁即係你撳啱個 T 音啦嚇。咁我哋咧就係用一啲好英文或者rule of thumb 嘅方法咧，就係兩隻手指去度嘅啫嚇。咁即係話咧，你兩隻手指度到出嚟嗰個啦，跟住兩隻手指嚟個 T。咁用 rule of thumb 就唔得標準嘅嘛，音樂一定要準嘅嘛。咁我哋咧就靠度完之後就聽啦。同埋睇下我嗰個大家睇下嗱，我拉係 C sharp 5嘅，5 C 5 sharp 嚇 C 嚇，咁即係呢個啱啦咁即係話咧我哋最簡單方法就係度咗兩隻手指落去咁如果你有個表，你有嗰個表就啱啦，個七咁你咪直接撳落去啦咁我哋都盡量咧去用耳仔聽你拉到個C sharp 出嚟，望下係咪係C sharp 係 C sharp 啦咁即係揾到個T 音出嚟咯，係嘛揾到 T 音出嚟好簡單啦喎，係嘛？好啦，今次咧我哋玩第三同第四小節咯喎咁拉黐嗰説係咪連音紙嚟㗎？冇連音嘅，都係一弓一個音。嗱，咁我哋呢個按指練習咧，除咗講邊個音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概念叫做保留指。保留指係咩意思咧？咁你哋玩我邊個音我玩邊個音就撳邊個音咯，咁樣我其他咪放鬆佢咯咁。但係咧，我哋咧要習慣一樣嘢，就係話我哋最好咧就同上一個音咧都一齊按落去。當我哋拉嗰陣時當我玩那嗰陣時，當我玩嘅T 嗰陣時咧T 嗰陣時我那咧就唔會放鬆佢嘅，就仍然保留翻喺個個弦線上邊。係食指都撳住。咁你當你玩翻那嗰陣時就好簡單啦，就你只係放翻鬆下邊嗰隻手指就得啦。如果唔係咧，你就那 T，你隻手咧就好似好忙好忙咁第二樣啦，保留指有邊個好處咧？就係會令到我哋音係比較實啲嘅，因為你越多即係你係減少佢喺其他位置去震動嘅機會，咁你就少咗好多雜音嘅咁所以咧個保留指有個好處咧，就係我哋個手指喐嘅少咗用少咗去移動我哋手指個機會或者嗰個次數咁咧我哋又唔使咁個腦話幾時撳落去幾時拉咁我哋一落就拉黐咁只係玩那嗰陣時我升翻開嘅二指，玩黐嗰陣時放翻隻二指落去咁我嗰個那咧就永遠保留喺處啦除非我哋唔需要玩那，要放鬆嗰陣時先至需要全部放晒佢咯高音嗰個度咧都係係一陣間我先講咁我哋而家試下玩咯那黐咯你望住我先其實係咁樣噶我首先玩一個那啦跟住翻嚟。得唔得就咁簡單啫好啦，試下咯我哋玩3、4小節啦要重複嘅即係去嗰陣時拉弓，第二次咧係推弓起預備3 and 4 and。再嚟一次咯，係嘛？好，我講完3 and 4 and 就開始㗎啦3 and 4 and。得唔得
使咁快啊，我哋好慢嘅啊。預備3 and 4 and。3 and 4 and。3 and 4 and。好 OK 咯喎，咁我哋試下第一行全部玩晒㗎咯喎，好嘛？不過要重複㗎喎啊，記住要重複啊。好，由頭開始咯喎啊。3 and 4 and。3 and 4 and 重複。3 and 4 and。3 and 4 and。3 and 4 and。係好簡單啊！好啦，嗱咁又玩多個音咯喎，我哋第二行啊。整個次多啦喎，咁啊次頭先知喺邊度啦，係咪啊？嗱個多啦，好啦，嗰個多，呢個多即係哆啦，哆嘅高音啫，即係高八度。如果我哋冇一點喺上邊咧，就喺內弦個哆，係咪？咁如果有一點咧，就喺出邊嘅多咯喎。嗱，呢個多咧就唔同頭先啦，頭先我哋話兩隻手指啊，係咪？咁因為次多咧，次同拖咧，我哋叫得半音嘅啫。你問點解咧？冇得解嘅，呢個係西方音樂佢自己嘅設計嗰啲大調咧，就係凡係咪化同埋次多咧，都係得半個音嘅，即係話佢相隔咧就冇全音咁長。等於你彈鋼琴就睇到㗎啦。點解有啲黑色鍵有啲係白色鍵咧？白色同白色鍵之間咧，除咗有啲之間咧，我哋叫做全音。佢兩個音之間咧就闊啲嘅咁黑色鍵咧就係佢嘅半咁解嘅咁唔好講咁複雜，記住兩樣嘢，咪化，我哋玩簡譜就係咁簡單，咪化同埋次多，我哋係叫半音，死記就得㗎啦。咁半音點擺啊？咁半音咧，跟住嗱，佢就寫住3字啊嘛，喺個一上面有一點嗰個係咪有個3字啊？個3字之後我哋用到第三隻手指啦。咁呢個第三隻手指咧，就要擺喺我第二個手指下邊貼住佢得㗎啦。你即係貼住佢咁你呢個概念就係話，我哋嗰個全音咧，我哋有兩隻手指位咁闊啦半音係佢一半咧，所以我哋將佢黐埋就得㗎啦將佢黐埋咁所以咧次多咧，今次咧就只係貼住啦咁頭先我哋講保留指啊嘛咁保留指咧，我哋一落咧就係次多啦即係話我其餘嗰兩手指咧唔好升起佢嘅喎我哋玩嗰時仍然係保留住我哋保留住呢個咁嘅空拳咁嘅手型，我哋叫呢個咁嘅手型保留住呢個空拳嘅手型咁只係話我哋只係升高咗個第三指，放翻個第三指落去就玩咗次多啦。咁而第三隻手指咧，就記住喺呢一個位置嗰陣時咧，因為玩次多咧，就同個第二手指貼住就得㗎啦咁你又好翻似頭先咁樣啦咁你貼住你試下玩開個調音器睇下佢係咪 A 咯喎，係咪 D 咯喎？今次D 啦如果係 D 咧，咁就啱啦咁如果係呢個我呢個調音器應該係 D6㗎不過就跳唔到 D6俾我多就最易揾嘅，因為咧你撳得啱個 T 咧個多咧就一定啱嘅，因為你係貼住佢㗎嘛得唔得你試下自己唔好咁執着嗰個音住先
因為我哋出邊頭先啊講咗傻啦次多啦嘛。嗱，呢幾個音你唱都唱到出嚟㗎嘛，係啦。當你玩嗰時唔係你唱出嚟哆來咪傻啦次多，咁即係有少少走音㗎啦。咁你其實好簡單，你要點樣調節自己嘅傻啦次多啊？傻啦次多咁你自然玩熟咗啊！你會自然會知道自己有冇走音㗎。就咁啦咁所以次多咁就咁簡單，就已經玩識咗頭嗰即係哆來咪嘅後嗰三個音㗎咯啲二指都照按住佢㗎。按住佢我哋永遠咧就保留住一個咁嘅手型喺處最好嘅幾時唔係呢個手型咧？我哋就遲啲學尾指第四指嗰陣時，我哋先至下邊都已經有啦好啦，咁我哋既然咁簡單，我哋試下玩第二行嘅頭嗰兩個小節咯喎預備咯嗱，首先按咗個七字落去先第二指3 and 4 and。好簡單啫就有一次咯第二行嘅頭嗰兩個小節預備3 and 我哋準備嗰陣時咧就係啦收咗埋嚟先盡量喺呢度，因為我哋個弓頭呢個弓尾，如果拉弓嗰陣時咧，我哋咧就喺弓頭開始嘅好預備3 and 4 and。3 and 4 and。3 and 4 and 得唔得咁好簡單咯跟住嗰兩個小節重複翻上邊啫嘛咁我哋可以好輕鬆咁玩咗頭嗰兩行咯好嘛？我哋由頭至尾係咪由頭至到呢度咯重複跟翻啲重複符號好嗱你嗰個重複符號咧即係兩動有兩點，一個向左一個向右，咁嗰個所謂重複符號就係話我由向左嗰個翻去向右嗰個咁解啫。咁如果前面第一個小節咧嗰個咧就唔需要嘅，因為咧我哋凡係嗰個重複符號冇開始個重複符號咧，即係話翻去第一小節咁解啦咁所以喺第一小節咧，佢無需要加個嘅開始嘅重複符號嘅落去嘅。我見到呢個重複符號嗰個去到第二小節有個咁嘅重複符號咧，我就一定係翻嚟個頭嗰處㗎啦咁我盡量咧唔好將個手踭拉過咗我哋身體個中間嘅線，我哋係向住我哋叫做13分鐘嗰個位置去拖拉就得㗎啦咁唔好一拉咗後邊咧，你又畫緊個圓圈咯，即係唔係喺一條直線上邊運行咯好預備咯由頭開始去到第二行嘅尾咯3 and 4 and。3 and 4 and
啊，咁下邊都係一樣嘅啫啊！傻啦傻咁樣，因為傻後邊有一畫咧，即係話呢個音要長啲啦啊，即係話三 and 四 and 三 and 四 and 三 and 四 and 好啦，呢個啦，講埋呢個啦啊，金堂啊，好啦，你見唔見到個二上面有一點啊？係嘛？最尾第三行最尾小節嗰個小節，二上面有一點，上面有個四字嘅，啊有個中文四字喺處啊。咁即係話咧，而家咧我哋咧就要用個最尾嗰隻手指咧玩個咧，呢個係咧係依。佢其實我哋頭先咧就話呢個尾指係多啊，係咪第三隻多啊？咁其實咧都係又度兩隻手指落去，度翻兩隻手指落去，呢個咧就咧啦，咧即係依。呢個依啊，咁咧我哋個保留指咧，今次個保留指咧就只需要保留住個第三指得啦，或者有陣時保留隻第二指都得咁第一指咧我哋要放鬆嘅，咁有啲老師咧，有啲個老師就唔教保留指啊，點樣玩嘅？話有啲人話我手指短啊，點樣撳到個尾指咧咁樣佢就包即係包剪揼個包咁，當你你頭先隻手指喺呢度掂住呢度噶嘛，當你個包落咁咧佢就會就夠手指長，佢撳到呢個啦。但係我哋如果玩保留指咧，我哋就唔中意，我哋就唔想放晒啲手指出去嘅。咁就保留翻呢個三指做支撐支撐咧就另外一種做法咧，好似蜻蜓點水咁，因為我哋保持呢個手型係咁樣啊嘛。頭先初係咪好似請咁樣揸個空拳咁去到呢個尾指嗰陣時咧，我哋就要將呢個手背咧挺一挺上去，但係個手踭唔會跟住上喎個手踭都係保持翻喺呢個位置自然位置，只係個手背上一上，手背上一上如果你話想簡單啲就包其實就係呢個揼啊嘛，呢個揼嚟噶嘛。我哋未撳第四指係呢個係拳頭嚟噶嘛，係咪即係由拳頭變為包咁就包咁但係咧，如果就咁包落去咧，如果散晒咧，就好多時會走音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保留住個第三指咧，先至落。咁仍然第一指你放翻鬆佢就得㗎啦。你千祈唔好扣住第一指喎。如果你扣住第一指做保留指咧，因為之前我哋話一路保留住第一指喺處。咁但係玩到第四指嗰陣時咧，你保留住第一指咧，你就會梗晒嘅成手。咁所以我哋放翻鬆要一指用三指用二三指做一個保留指，咁去攞個尾指第四指掂落去咧咁揾個咧。同埋用個調音器，或者如果屋企有鋼琴，撳個高音咧撳，然後自己去揾到自己啱個音出嚟。揾到咧就用我哋嘅所謂叫做肌肉記憶muscle memory 咁你玩得多咧，你就會有個 muscle memory 咧，就會你手指一撳咧就撳得到㗎啦話咁話啦咁一定要練一段好長嘅時間，你先至一撳得到撳得上音咁呢個哆呢哆成隻歌最難係呢個嘅咧，即係第三行嘅最尾小節哆呢哆就要用到第四指啦。
試一齊玩首呢度啦嚇。3 and 嗱，撳住一個哆先啊。3 and 4 and。叫得㗎啦，初學就好啦，咁我哋試下玩第3行咯喎嚇，咁呢啲其實重複翻啦，我哋試下由第3行玩到最尾嘅咯喎嚇，預備咯喎，預備3 and 4 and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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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啦，因為最尾嗰個咧係有3畫喺後邊咧，我哋叫做一個係叫4拍啦嚇，即係全音符嚟㗎呢個4拍1、2、3、4啊，即係如果我哋讀拍子就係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咁樣嚇。再試一次第4行咯喎要熟悉聽個拍子啊，3 and 4 and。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慢弓咧就係好多時咧我哋嘅聲嘅嚇，有時我自己都控制到。放鬆隻手就得㗎啦嚇，因為你外弦嚟嘅啫，你即係唔好俾佢剔翻上嚟就得㗎啦嚇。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好啊，我哋就係玩最尾嗰兩個小節啦擺到最前嘅弓頭啊，預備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我哋最好咧啲長弓咧就俾個音頭佢嘅，少少用力跟住就唔好用力啦好，預備3 and 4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完晒。好，由頭至尾玩一次落堂。重複。係都玩全部跟足嗰個要求預備嚟咯喎，3 and 4 and。3 and 4 and 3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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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nd 4 and 1 and 2 and 3 and 4 and 1 and